大家好啊！今日係4月20號啦。平時都有好多粉絲關注紅橙哥嗰棵當時開天窗嘅荔枝，問有冇果。紅橙哥咁耐冇敢發出來，咁講係咪冇果啊？咁依家就發俾大家睇啊！紅橙哥隨時歡迎大家過嚟我果園去指導工作啊！紅橙哥嘅果園係隨時歡迎大家嘅，所以毫無保留嘅吓，調個鏡頭俾大家睇。嗰棵就係我當時開天窗嘅，轉個圈俾大家睇下。呢啲咪係荔枝咯，係嘛？呢啲打咗2次壯果浪噶啦，過多2日又要再打壯果浪。我哋壯果浪可以打到紅頭嘅，打到紅頭荔枝夠大隻啦。我哋咧就再打2期嘅萬驚紅去着色。呢啲咪荔枝咯。而家照個時頭俾大家睇。呢條咪有個樁咯，係嘛？當初開個大天窗嘅樁喺度。泥塘果，泥塘果見到咩？樹頂嗰啲啊，呢啲咪係果啦，拉近鏡頭嘛。呢啲咪係啦，係嘛？過多2日啊，你話聽晚一話後晚我又會再放蟲噶啦，上次係14號定係15號啦。未備好壯果浪嘅朋友，同埋個萬驚紅嘅朋友，亦都可以準備啊！萬驚紅亦都可以準備備好啦吓。萬驚紅係我哋紅頭之後棒果着色嘅，打落去好靚仔嘅，提早成熟。紅橙哥果園隨時歡迎大家過嚟啊！呢啲都好大粒噶啦，樹頂果嚟嚟。